我係呢套戲嘅製片黃立德。我講先啦，即係我好多謝大家部戲20年啦，即係都再嚟欣賞，多謝。有冇啲朋友可能係咪第一次睇嘅？全部都係第一次睇啊！有一兩個一次睇，都係第一次。可唔可以舉一舉手邊啲係第一次睇？哇！即係電視都冇睇過。咁點解你哋會買到飛咧？因為我係冇公佈過嘅。OK。即係睇 Fat 啊嘛，都係開到喎，因為電視都成日有一播，但係咁多人買飛睇，所以我都好開心。感謝大家。有冇其他人分享下？因為你哋頭先都一齊坐喺度睇。唔係，我其實見到咁多年輕嘅觀眾，可能你哋當年係同入邊街市個小朋友一樣做功課咁樣。都冇咁大。啊，都冇咁大啊！即係嗰位小朋友而家應該就都好大㗎咯。我仔都23歲啦。係咯。喂，首先好點解會搞呢單嘢？即係我哋都係喺 Flash 度咧，我哋成日都見到有好多網友咧就睇翻呢部戲，間唔中又踢我哋啊，又 DM 啊話要睇啊，咁我就咁啊，其實鏘哥特登喺英國飛翻嚟嘅，劉永昌導演嘅，有冇特登？咁其實我想講一句咧，就係即係其實Eason 同千嬅都知道今晚有嘅。但係佢哋真係有嘢做，Eason 錄歌咁樣但係阿楊小姐就係結婚週年嚟嘅，所以今日佢嚟唔到，佢都同大家講聲，即係多謝大家嚟睇呢部戲咯，多謝。咁同埋都多謝 Didi 啦，即係我哋見到喺網上咁多人講，咁我就聯絡咗鏘哥同埋聯絡阿 Didi 咦，我哋有冇可能趁20週年有少少活動咧？咁但係其實我哋初初都擔心嘅，即係因為各位電視都睇過，會唔會仲有人睇咧？因為我都唔想去蝕啊，因為佢都要同電影公司買版權，又包括戲院。你知即係戲院你放蜘蛛俠可能滿晒㗎嘛，你放部舊戲咁樣點算咧？萬一唔得咁，即係你喺屋企上個盒仔都睇到㗎嘛？係啊，你俾錢嚟睇嘅喎，咁啊。跟住然之後佢話俾我聽2個鐘頭滿晒，我簡直覺得不可思議。不過思議啊，因為我冇宣傳㗎，所以我好想知道大家係點樣知道有套咁嘅嘢，跟住仲要未睇過嘅又買飛咁樣，有冇人分享下點解會咁喜歡呢套戲，或者咁想喺戲院度睇咧？有冇觀眾想分享下感受或者？其實而家睇港產片即係睇翻以前個香港咯，係啊，咁有時即係個感覺好奇妙嘅，即係近排做好多重影啊、頭文字 D 嗰啲有睇嘅。咁我睇個過程就覺得，即係除咗睇陳奕迅同楊千嬅咧，有時你睇隔離嗰啲人都覺得好出奇嘅。哇，方浩文嚟㗎，哇，黃浩，哇咩林家棟嚟嘅，黃渤啊，即係呢啲你見呢啲真係好驚喜咯。馮紹峰好紅㗎啦，馮紹峰係邊個嚟㗎？應該餅佬，我知，但係係咪應該識佢㗎？我唔好意思，即係所以就睇翻呢啲感覺，就覺得哇，睇翻以前嘅嗰個嘢嘅感覺，真係好奇妙啦，都係攞個咁樣嘅。馮紹峰咪幫過鄭保瑞導演拍《三打白軍政》嗰個唐僧。唔好意思啊，幕後定幕前嚟嘅？幕前演員嚟嘅。sorry，係咯，咁就跟住仲有好多即係離開咗我哋嘅面孔啦，阿緊哥啦、馮淬帆啦，仲有Ben 史雄啦，仲有係即係今日喺呢度睇我都係好大嘅回憶咯。即係我有時睇到你同個製片講邊個鏡頭，我自己係有啲我係好中意嘅有啲鏡頭。即係我頭先都會同佢講，阿楊小姐喺天台佢掟西瓜之後，佢喊嗰個 shot，cut 咗機之後佢係收唔到聲，即係佢入咗個戲嘅時候，即係有啲鏡頭係我自己到而家睇翻就係我自己都好回味咯，同埋我識到個老人家啦，就係我同阿緊哥做咗好朋友啦，我成日喺台灣探佢，但係終於都走咗咯。緊哥係馮淬帆。
興趣飯，即係阿妙老豆。當初點樣開始㗎？呢個 project 點解會拍㗎？點樣寫㗎？我都問緊佢哋㗎，我都唔知點解個街市。我仲可能記得就係話當年唔知點解就係話拍一個香港10年嘅故事啦，係嘛？唯一咁咯。街市我哋已經唔記得咗，點解揾街市？佢頭先就好似話好似冇咩人拍過。係啊，我哋都諗翻，因為其實嗰陣時我哋啱啱安羅昌啱啱完成一部又係楊千嬅做嘅叫《天生一對》，咁然之後就好開心咁睇下想寫多個故事，咁就覺得咦，不如趁呢個機會都講下一啲年代性嘅嘢，同埋都記錄一下香港當時嘅社會環境，因為都證實咗我哋當時嘅記錄係都值得嘅，因為原來20年後我哋睇翻會有一番感受，甚至俾一啲年輕嘅觀眾睇翻當時嘅香港係點樣。咁同埋有個特別啦，咁即係今日趁製片，即係而家佢係監製啦，咁當年佢係呢部嘅製片。你都係導演啦，而家係我陣間再講。咁佢可以分享，因為好多人都問聯和墟嘅，即係個街市係點樣揾翻嚟。咁啊，今日趁佢喺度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街市當年嘅情況。其實我哋嗰陣時個劇本就係講緊開始係，因為講緊10年啊嘛，10年嘅事。嗰陣時呢套戲原本我哋係叫做阿妙的10年，個戲名唔係每當變幻時嚟，咁就講阿妙呢10年嘅人生。咁我哋就街市就係因為跨咗10年啦，同埋嗰陣時應該2005年嘛，唔係啱20年啦，26係啊。咁嗰陣時啱啱我哋都係發覺咗開始百佳超級市場又好啦，惠康超級市場開始已經係變咗係一個現代化啲嘅街市，就冇乜人去呢啲濕滴滴啊，又好舊嘅街市又冇冷氣，因為嗰陣時開始啲街市就開始淘汰，咁就冇乜人去。咁呢個街市其實已經我哋一揾翻嚟已經係地政署收咗啦。咁未知嘅用途可能會拆咗佢，又或者係保育，嗰陣時冇答案嘅。咁我哋就覺得不如我哋就嗰個拍啦，同地政署申請。咁就希望保留到，譬如喺電影入邊保留到呢個街市嗰個景象啦。咁大家可以香港人可以再有得睇翻當時。街市係點樣樣咯？觀眾想分享啦。